今日我冇去醫院做嘢，因為去咗診所。以前都每日經過，因為係為咗睇精神科。以前我感到孤獨，但係我而家心態轉變，覺得孤高。我覺得呢個世界好似一個嘅 Pluto，冇錯。我覺得親自擺布，真做乜荊棘冇錯，喺我嘅路途自己路冇錯，走得遠我揀咗呢條路，點解唔係 side track 定係我哋而家發情side back，我講緊 rap it back，you should slide back，you should slide back，you should hide that，我唔應該真正叫你得。咩話？你冇乜意思，唔好意思叫你真正嘅 get。冇錯，有人將時間我投放喺呢個地方，但係冇將專注力真正咁投放，所以先至係浪費緊你嘅生命。你因為冇學到嘢，點解冇學到嘢？因為你嘅投入程度並唔夠高。冇錯，以前覺得而家我 smoke 得高，唔係講緊而家，我係講緊以前有段時間都覺得好撚高傲，因為我根本就睇唔起佢哋，根本冇乜嘢意思，係咩話我嘅錢又俾唔起，俾得高，但係而家好似爭點高，我講高點錯，我講緊邊一 flow，I'm show my flow，I show you how you roll，yeah，you should slide for the blow。